大家好，咁啊 Ricky 啦，咁啊其實咧今日咧就代表我個朋友咧，咁啊分享佢嘅經驗嘅。咁啊，大家身邊多唔多朋友有接觸嘅朋友係有糖尿指數高嘅？血糖高多唔多啊？香港？咁啊，我啱啱喺杭州翻落嚟咧，都好多人有血糖高嘅問題嘅。咁而咧，你見到呢幅相咧，我隔離咧嗰位婆婆咧，咁啊就係舊年咧佢個新抱啦，就一日打俾我，佢話 Ricky 喂，我奶奶咧有啲緊要嘢喎，你幫手啊！咁我話咩事啊？咁講。咁佢話咧，我奶奶咧啱啱驗完個血糖指數，咁啊唔係好高啫，20度。20度大家知唔知高唔高啊？高。但係我見你好冷靜啊嘛，你反應啦係好高。咁跟住咧，如果20度再以上嘅話咧，就危險嘅，你去打胰島素啊嘛。我啱啱今日先收到個消息，就係我朋友佢個老人家咧已經係完全冇胰島素，要打胰島素㗎啦。咁跟住咧，佢20度咧，咁都幾危險，因為再加上咧要幫佢湊2個小朋友孫啊。咁啊，其中呢一個咧就係佢孫嚟嘅。咁啊好可愛啊！咁跟住咧，咁佢嗰時問我，咁有啲咩嘢可以幫到佢奶奶咧？因為佢個奶奶嘅責任重大，咁我就話不如咁啦。嗱，以往咧我哋好多經驗，我哋幫好多糖尿病人。咁啊，以往咧最主要咧，我哋幫糖尿病病人咧就俾建議咧4樣嘢俾佢嘅。咁啊，小麥草啦，一定離不開啦；脂肪酸啦、絲雜啦，係咪？咁啊，再加埋咧最主要咧原味蘆薈汁。咁啊，原味蘆薈汁咧係好建議咧幫到好多糖尿病人咧係降翻血糖同平衡血糖嘅。咁跟住咧，我就同佢講，因為我哋知道咧，頭先阿 Co 所分享嘅經驗咧，就係優之水棒啊。優之水棒咧，裏面好多一啲實驗同埋報告啦，喺日本啦同埋韓國啦，係幫咗好多糖尿嘅病人嘅。咁我見到不如咁啦，你奶奶介唔介意飲多啲水啊？我話，除咗飲食上面咧注重戒口之餘咧，咁我話飲呢個水咧幫助係好大嘅。咁我哋以往嘅經驗咧，幫啲糖尿病嘅人咧，通常咧用呢類產品咧，就大概3至4個月度啦，就進步到理想嘅效果已經係。咁後尾咧，咁啊，佢舊年啦09年8月7號即係發生呢件事情嘅。咁我就問我攞咗營養先啦。咁啊，到幾時咧？大概咧9月頭啦。咁我就打俾佢，咁啊打俾佢個新抱啦。我係喎，你奶奶8月30號定31號覆完診，咁我指數點啊？有冇進步咗啊？咁有冇咩即係情況發生啊？我奶奶咧今次咧出現個即係檢查完檢查完之後啦，出現個報告咧，去翻咧6度啊。6度算唔算幾好啊？我哋正常係5、6度以下咧就正常㗎嘛。咁究竟用緊差唔多30日嘅時間，可以進步翻去6度，咁都好開心。咁佢奶奶咧健康狀況好好。咁嗰次咧，我哋咧公司咧呢個聖誕 party 咧，奶奶都專登出嚟咧捧我哋場嘅。咁啊呢個經驗咧，希望幫到身邊多啲朋友，咁啊鼓勵啲朋友咧，除咗用我哋產品之餘，飲多啲好嘅水咧，原來好緊要㗎，好嘛？咁啊分享到呢度啊嘛，交翻支咪俾你，唔該晒。好，唔該晒。